呢部15年嘅皇冠，車主專程喺香港揸車過嚟，擺低1個星期，叫我哋幫佢搞噴油啦，同埋體驗我哋36式嘅保養。喺我哋保養嘅過程當中，發現佢漏偈油嘅情況非常之嚴重，特別是係個曲軸後油封已經係一滴滴油咁樣滴落嚟㗎啦。咁換呢個油封呢，就真係麻撚煩啦，要成個波箱卸落嚟先至換得到。據我哋所知呢，喺香港好多車房都唔願意搞啲咁繁瑣嘅問題，啲師傅都會話俾你知漏晒啲油啊，加翻夠佢就係啦，搞咁多嘢做咩啫？嚟到我哋中山寶德都唔係一個問題。波箱後油封漏油，曲後油封漏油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就係因為呢幾個油封老化，導致咗漏油，要成個波箱抬落嚟，人工貴嘅材料。嗱，而家漏偈油嘅情況已經整好咗啦。我哋試車試咗30幾公里嘅路程，一啲滲油嘅跡象都唔再出現啦。OK。如果你台愛車都有北上整備嘅計劃，歡迎過嚟中山寶德揾我哋。記得關注我哋中山寶德哦。